好啦，就翻嚟大王 Open Box 啊！咁啊，今日繼續拆陀螺，因為剛剛好攞咗呢3隻翻嚟啦。Rich 係啦，呢3隻都係大王嘅陀螺嚟嘅。你哋兩個冇資格講話我 Rich 啊！你兩個陀螺多到我幾何級啊！你兩個黐線。唔好講，總之呢3隻係你嘅。呢3隻係我係啦，係啦。啦。咁啊係啦，今日翻嚟有我喺度啊，大王啊。搞南瓜。係啦，咁而家請咗朋友過嚟嘅，係啦，Jimmy。Hello。係啦，咁啊有 Jimmy 過嚟講下啲陀螺嘅嘢俾我哋知啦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呢3隻個譯名係點啊？叫孤男青龍，同埋呢個長龍破壞劍，同埋呢個鳳凰飛翼啊。係個名係幾正嘅。呢個係香港譯名嚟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就講下呢幾隻有咩特別先啦。咁首先就講呢隻咩孤男青龍係啦。咁最緊要呢3部嘢係開心嘅就係各有發射器跟嘅。咁啊，呢個就有個左回轉發射器去跟啦。咁啊，都幾靚嘅色其實係。咁然後就跟住就有隻陀螺啦。咁呢隻陀螺有咩特別咧？你會覺得係？佢其實咧就係呢個 X 世代第一隻嘅左回轉嚟嘅。哦。咁就係即係代表咧，佢係向另一個方向回轉啦。有啲廢呢句，唔緊要。咁咧，佢左回轉有咩特別咧？其實就可以吸收右回轉嘅力嘅，同埋兩邊撞起上嚟個相反方向。官方講就話設定上啦，佢哋兩邊唔同回轉撞埋一齊會大力啲啦。咁而佢個原本設定都係攻擊型嚟嘅，咁但係當然大家見到左回轉咧，咁就先方法係攞嚟玩吸收流㗎啦。咁所以個面最後都係變成咗吸收流嘅玩物咯。OK。咁但係跟住呢兩樣東西咧，係完全冇用嘅。咁慘？最冇用係呢個260。咁咧點解咧？雖然大家見到2，即係淨係得2隻角，但係你望下嗰2隻角突到。即係突。佢係完全係會俾人一嗨就爆。所以依嚿嘢基本上都係可以係啊。I don't want to pay with you。有 Toy Story 入面，咁有個軸咧，呢個係 C 嘅軸我叫做。有一個攻擊型嘅軸咯，咁但係都應該咁講，攻擊型嘅軸有 R 同有 LR 咧，基本上佢就唔需要存在。呢個都係即係都係佢會雞肋咗啦。係啊，非常之可悲嘅事實。啲人玩攻擊型就唔會用第一隻。總之呢盒最雞有去，同埋有去係啦。咁然後嗰兩個就係被 Toy Story 黏咗啦。係啦。咁中間呢隻 UX01係長龍壞壞破壞劍啊嘛係啦。我唔知點解我中意叫佢長壞壞劍，我中意叫佢做。係啦，咁有個拉條嘅發射器啦。咁啊，然後跟住個面就好似係成把劍咁噶嘛。係咯。佢就其實同上代嗰個聖劍系列咧係有啲似嘅，即係就係偏一邊重心。咁所以佢嘅力度咧，即係佢啲打擊點咧就會偏向喺啲美，好似人哋啲化妝嘅嘢。喺呢啲位置咯，即係呢啲位置坑落人哋度，其實係好大嘅破壞力嚟嘅。咁所以亦都會繼續有人用嘅，亦都係一隻幾好玩嘅陀螺嚟。但係咪好似有時就係會開頭好快去打中人咧？係就或者打唔中人就會去自己偏重心嘅特色嚟㗎啦。即係基本上佢只要頭嗰幾下唔撞中人，你見咁歪，其實佢係好容易就會係咯，好快就停咯。我覺得好有性格嘅陀螺咯，佢話係。同埋個樣係靚嘅，即係喺2-3年前佢啱啱出呢隻陀螺嘅時候咧，我都有諗過買嘅，最後冇買到啦。雖然，但係我覺得佢個樣係喺即係早期嚟講，再出翻咧嚟講係，我覺得係幾特別嘅。咁跟住另外零件160，上次我又唔係好似有講咗170。170上次嗰個係。但係其實個用途係一樣㗎啦，只不過高度再矮少少啦，再主流少少嘅高度，所以亦都係一個好強勢嘅零件。OK，咁呢個 A 軸咧，又係雞肋啲咯，即係個攻擊用㗎啦，應該都係。但係就因為攻擊型始終有啲強勁嘅重心咧，就呢啲就即係最主要係 LR 同埋 R 嘛，即係話你話。係啦，同埋有啲 J 底啊嗰啲就會，佢比較雞肋咯，真係。即係可能冇其他攻擊型軸心就用佢玩住先啦，都可以。可以嘅都。係啦，咁啊跟住佢啦，然後就到鳳凰啦，咁亦都係有個拉繩發射器跟啦。呢個係非常之開心嘅，都係嗰樣發射器都曾經係難揾，咁而家有啦，至少我哋都咁啊。然後鳳凰個面啦，其實都好靚喎，嗰日咁樣。係鳳凰就係都係好強嘅一隻陀螺嚟嘅。係，因為佢係重啊，唔係因為佢夠。係，佢仲要 buff 過一次嘅。係咯，大家攞一落。OK，我開。哇！即係攞埋磅喺度。因為咧上條片咧，我哋有一隻初版嘅鳳凰啊嘛。係。
咁咧望一望俾大家睇啦，佢係得38.0幾嘅，係300.03，係咯，你見到個重量300.05，差唔多啦咁係啲。咁但係新嘅鳳凰咧，佢係會重少少。加重咗嘅嘛。甚至咧，如果我另一隻咧，呢隻係我嘅另一隻鳳凰咧，就再重少少嘅。哦，你呢隻係咩版嚟嘅？尾版嚟嘅，尾版嚟嘅但係基本上其實尾版批次一樣㗎啦。即係呢一個批次咧，咁大王呢隻就比較輕嘅，其實。再重少少咧，39我見過嘅。即係嗰啲係超級超華。即係咁，但係初版咧係會輕啲嘅。其實你哋攞上手你已經 feel 到嘅。OK。呢個係嘅，呢個係嘅。上次我拎個，哇！真係爭好遠。一擺落手已經 feel 到。所以官方都係會做少少嗰啲 buff 啲某啲圖腦嘅嗰啲設計嘅。OK，咁跟住佢另外呢兩個零件咧，呢個960啦，上次講過960啦，係上次有。衝擊魔龍一樣嘅。係。咁亦都係好強嘅一個零件啦。跟住有個 GF 軸。GF 就係啦，都係渣。但係佢係攻擊嘅本身。係，佢其實係 F 軸將嗰個 G 嘅系列 ，G 個意思咧，佢就會有嗰個似延伸埋落去嗰個即係個面度，咁所以就會佢設定上就話會跑快啲咯。咁但係都係少人用㗎啦。OK，就係咁樣咯。明白啦。咁啊，介質上就係呢幾款陀螺佢哋嘅零件同埋佢個特點啦。咁跟住我哋就攞個盤出嚟啦。今日有個標準盤喺度，我哋係冇錯。咁啊攞標準盤出嚟就攞佢哋碰撞下，咁去測試下佢哋啦。好啦，咁啊而家落翻頭先我哋開咗箱嗰幾隻陀螺，用原設定去玩一玩先啦。而家我哋邊隻打邊隻好先啊？長龍劍對鳳凰咯。可以啊。好啊。長龍劍好似係啦，原設定啊，全部都係。長龍劍好似話要拉得特別大力咁啊，其實佢係要。其實攻擊型都點都要拉大力。好啦，我哋以唔好撞燈嘅，唔好撞我支燈嘅。撞到支燈就好恐怖㗎。係啊，我要以唔好隻手撞我支燈嘅方式拉啦。好，你個陀螺撞到支燈就好恐怖啦。好，3、2、1 go！嗰兩下冇咁多，哇！呢下打一下，有啲痛喎嗰下。但係我冇力啦，佢乏力啊！乏力！咦？轉贏咗個圈。OK，咁啊鳳凰轉贏咗佢啊，係啦。咁我試下烏蘭啦。好啦，咁我即係吸我隻鳳凰。應該吸唔到呢次。好啦，3、2、1 go！歪咗啦，鳳凰已經歪咗啦。調翻直啦，咦？但係俾佢整翻直喎。但係頭先講嗰個有啲牙快，你唔好諗就得㗎。你唔應該去諗嘅。我講完嗰個，但係我哋點解唔繼續延續話題？就係呢個話題完咗佢啊嘛。喂，就係啦，再用你用呢個。好啦，我用呢個啊，我用呢個。係咯，唔應該咁嘅，唔應該咁嘅。係啦，咁啊，係啦。我哋跟住試下，我應該係好啦，3、2、1 go！哇！佢自己飛入去。有陣時就係咁。葉估到係咁。好啦，翻嚟啊！咁我哋嚟嗰次咯，不如係咯，反正希望佢冇飛出去啦。好，3、2、1 go！佢冇力啊！佢乏力啊！反而俾佢撞暈咗佢，冇乏力啊！呢次佢係咯。咁啊，而家我哋有冇邊隻未打過？剩係兩個。又打晒啦。定係呢兩隻攻擊嘅一齊再打一次咯，好唔好？可以啊，打一次咯。係咯，俾佢再打一次啦。好啦，換發隻嚟係啦。好，準備3、2、1 go！ 我知係啦，應該係我撞咗你出嚟。我見我呢個飛咗出去先嘅，係啦。頭先嗰下有幾勁喎，咁樣掟過去，係咯，犀利。我哋就跟住試下啲改下裝佢啦。裝其實已經有準備好啦。唔係咁講，我哋咁講啊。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哋啲準備改裝咗嘅陀螺，好似以前啲煮餸嗰啲嗰啲節目咁。就破壞劍啦，破壞劍我就係
原裝龍王閃擊嘅嗰啲設定啦，咁就用呢個150同埋呢個底盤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。OK， 我查翻，擺翻畫面度。攞翻個名咯。好，擺翻畫面度。咁就係一個全攻擊型嘅組合嚟嘅。係。咁就仲有咧，就係呢個鳳凰飛翼咧，咁我就配咗770 LR。咁其實有人會配760 R 嘅，咁因為我冇啊呢個零件，咁所以就咁樣用住先啦。個感覺上係差唔多嘅。咁最後咧就到呢個孤藍青龍，咁咧就係配960嘅粒叫 E 底啊。咁就其實 E 底咧係成隻 game 咧應該吸收力最好嘅一粒底盤。但係佢個缺點就係佢冇防爆，所以佢都幾易爆。即係好易俾人打爆就係佢。係啦，但係佢吸收力方面係強嘅，同埋呢粒底，但係而家個入手難度都高嘅其實。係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試下攞長龍劍啦，對鳳凰啦，俾你再打過啦，係啦。好，準備 3, 2, 1, go！ 哇，好快冇力啊！因為佢係攻擊型嘅打咯，呢個佢就係求嗰幾下，係咯，求嗰幾下打唔到。因為我哋交換用嗰陣時啊。好啊，因為可能拉嘅力度。好。我哋再試下交換。交換咗咩？我哋冇交換。我哋冇交換咩？係冇交換。我先係我先隻。係攞咩壞劍？Sorry。好 ，3, 2, 1, go！ 到應該就冇力啦。好有發力啊！長龍劍係好易變崩壞發力，真係。唔係我演員名啫，演員名啫，唔係其他嘢，冇諗過其他嘢先你一直安靜嘅，好似諗咗其他嘢咁樣。我睇緊個陀螺，你諗下，靜止咗啊！哇！佢企喺度，佢依下死交度啲。係啦，佢依下有啲悲壯喎，企咗喺度。咁我哋試咗一場啦。好，就係咁啦。3, 2, 1, go！ 哇，飛起咗！佢真係頭兩個圈真係冇，已經冇力啦。咁相反鳳凰呢個，因為其實都係算係 T1 配置嚟嘅。佢就即係又會轉得耐之餘又大力成一戰車咁樣。好啦，咁跟住試下玩鳳凰同埋打，俾人吸收咯，試下喺邊試下吸唔吸到佢啊？好，3, 2, 1, go！ 哇！俾人送我出去啦，推得有啲靚嗰下。我哋又交換用下啦。好啊！我唔會再攞錯嗰隻。頭先我交換點解攞翻原本嗰隻嘅？係喎，黐線。得啦。我翻呢個。好，我哋再嚟啦。3, 2, 1, go！ 哇！好，翻唔到嚟。有啲惡呢下。係比較大力嘅。有啲大力呢下。我哋再嚟多一次。好。3, 2, 1, go！ 到底可唔可以指示到吸收嘅本領咧？好，理論上而家就可以，因為頂過咗頭嗰波嘅攻擊，咁就會見到佢嗰個好有吸收嘢，就係咁樣啦。其實呢幾隻陀螺整體覺得點啊？呢3隻咁咪買翻嚟嘅係都強嘅。係咯，長龍劍就難用啲啦，相對鳳凰應該係最平均啦，應該係。係啊，鳳凰係一隻有持久力得嚟之餘又會大力嘅陀螺嚟。係。咁而跟住另外嘅呢啲咧，就可能係頭先講啦，長龍劍就相對上啦，就會係難用啲啦，甚至乎拉個力度都即係極度大力啦，同埋有機會第一輪打唔到人哋咧，咁佢就好啦。你可以準備下一次再出場啦，係啦。同埋因為而家長龍劍咧多咗好多替代品，相對之下，即係譬如 BX49呢個長龍突擊啦，其實佢就係一個有3把刀嘅長龍劍，同埋鯊魚就係一把有2把刀嘅長龍劍。就相比落就已經係佢就會太過劍走偏鋒啦。冇錯。係啦，咁而吸收型就都係嗰樣啦。雖然阿詹米話佢本身係攻擊型，但係個個都係見係左嘅，梗係攞嚟吸人啦。但係佢亦都後有繼人就變咗用呢個隕石，係咪白色嗰隻？啲人叫左蛟龍嘅隕石，
隕石青龍啦。嗰隻就再好級因為嗰啲。隻有橡膠會再2級少少，嗰隻都會比較多人用過呢一隻咯。OK。係啦，咁但係呢3隻點講好啊？我嗰個樣嗰方面咧就都相當型仔嘅，其實都咁啊，睇下點啦，會唔會第日再砌下其他嘅配置，或者可能之後再攞其他款再又拍下啦。咁啊，係咯，咁今次就大概到呢度差唔多啦。咁大家有冇啲咩覺得邊隻配置得意，又可以下面分享下啦。好啦，今日多謝各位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